我哋嘅皈依處，慈護金剛持灌頂大師徒仁波切、蘇曼嘉王仁波切、明咒仁波切、博卡仁波切為主嘅不可思議嘅珍重祖古，以及堪布種種善知識，以及喺呢度聚集嘅所有珍眾。咁法王首先同大家問候吉祥如意。咁今日係第38屆家諸祈願法會嘅最後一日。咁藉呢個機會啦，我哋首先就要向主法上師護主法王慈護慈氏護主金剛持大師徒仁波切致以最深嘅謝意。正如同大家所知道嘅，喺一篇名為《諸種善業》嘅，就係講有關歷代大師徒仁波切嘅一啲祈願文裏邊啦。咁大師徒仁波切咧喺西藏啦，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位上師。咁喺祈請文裏邊有提到，從佛陀時候喺呢個頻道蘇羅王嘅一個大力嘅臣子嘅開始，一路傳承到今日。咁喺西藏啊，從呢一個馬爾巴大譯師 Chökyi Lodro 開始，亦都係到佐坤倫千開始就進入咗實修傳承伽瑪家珠嘅傳承裏邊啦。咁佢亦都係咧好多唔同嘅成就者嘅身份啦，嘅各歷代轉世啦，咁去利益好多眾生。特別就係我哋而家提到嘅大師徒呢一個名號，其實咧就係咧第一代嘅最初就係由呢個國師出之家清嗰度開始。國師出之家清咧就係由歷代大師徒裏邊咧有天卑家清有2位裏邊嘅比較早嘅嗰一位嘅。佢係第5世噶瑪巴迪仙舍巴嘅弟子，由明代嘅皇帝永樂皇帝給予咗佢呢個灌頂圓通妙在國師嘅呢個名號。咁佢按照呢一個名號啦，咁佢就當時就得到咗灌頂呢個名號啦。咁喺第5世法王迪仙舍巴給予授記，亦都再給予寶冠，之後就係開始咗有呢個師徒嘅呢個名號啦。咁佢嘅轉世咧，師徒德斯潘佐係由第6世法王噶瑪敦聽去認證嘅。總之咧，歷代大師徒仁波切咧就係從藏傳佛教嚟講啦，係一個咧源遠流長嘅一個轉世系統。咁喺噶瑪甘參干倉呢個父子嘅呢一個，除咗黑母紅母係之外咧，佢就係一位最早嘅一位轉世祖古。歷代嘅大師徒咧，從第1世到第7世米旁 Chene London 都係擔任咧，佢當時係駐石地都係奧明加瑪寺。咁都係為咗係令到為呢個噶瑪干倉嘅呢個傳承咧做咗好大嘅貢獻。而第8世嘅大師徒仁波切咧，呢個大班智達咧，佢係噶瑪干倉裏邊咧，可以話係呢一個咧喺呢個雪域西藏裏邊咧，可以話係咧係非常之有貢獻嘅。因為喺維藏地區嘅噶瑪干倉嘅傳承咧，係被政治迫害。咁當時咧，特別咧就係第2世噶瑪巴、第8世噶瑪巴、
第十世噶瑪巴同埋第八世沙瑪巴，當時咧係被呢個大清嘅皇帝啦，雍正皇帝咧係迎請去中原，但係喺途中嘅圓寂啦。咁當時咧噶瑪噶珠嘅傳承咧變成好似冇咗頭嘅一個身體一樣啦。咁當時咧司徒班禪咧就係努力咁去弘揚咗呢一個噶瑪干倉嘅教法。同時都喺康區德格呢個地方咧，建立咗呢個八胖子。咁就係因為佢嘅大慈大悲啦，咁所以就係呢個第十七世紀嘅時候，八胖成為咗康區嘅時候最主要嘅噶瑪干倉嘅寺院啦。咁唔單止係咁啊，佢係喺聲明、詩詞、醫學名、天文、曆算、藏文、文法等等呢啲，我哋叫小五名啦。佢哋都係咧，係對呢啲各個學科咧，都係發揚光大，亦都係咧，佢係令開始西藏文化啦，有個好廣大弘揚噶。咁我哋而家呢一個卑咩東呢度作吧，今世嘅呢一個大師徒仁波切咧，佢亦都有文思修、實修、戒律，所有咧都係功德咧，都係具足呢個係具德上師嘅功德。舉例嚟講啊，就係佢喺印度咧建立咗八胖子，佢喺西藏亦都繼續係照顧住西藏嘅八胖子同埋其他支分嘅寺院啦。咁當中亦都係曾經咧到去到西藏，係咪認證咗各個教派嘅好多轉世嘅祖古？並且佛學院閉關中心同埋各種嘅呢一個教育上邊啦，係大力提供各種嘅照顧同埋協助。佢喺東西方亦都成立咗好多嘅佛法中心，咁可以話係咧係對呢個噶瑪干倉係有無比嘅恩德啊！所以因此我哋呢一個而家嘅實修傳承個命脈，可以話係由嚟第16世大寶法王嘅4個法子裏邊，我哋而家住世嘅有慈氏師徒仁波切，同埋有秘密主金剛手菩薩嘅化現加策仁波切。咁就法王而言啦，呢兩位仁波切咧喺佛法同埋世間上咧，都係對法王自己咧係有最大嘅恩德噶。特別就係咧而家殊勝嘅喺呢個殊勝嘅祈願法會嘅時刻啦，大師徒仁波切係親心咁嚟臨到呢個第38屆嘅呢個祈願法會，咁確實係一個歷史性嘅一個時刻啦。唔單止係嚟到呢個法會，同時咧亦都係展示咗呢個見解脫嘅紅寶觀，亦都係開示咗慈氏願文同埋給予彌勒佛嘅灌頂。咁仁波切佢身體咧其實唔係好舒服嘅抱恙，但係仍然都係不辭勞苦啊，親自咁出席呢個法會。咁喺大眾裏邊呢，一一給予加持，實在係真係大恩大德啦。特別就係我哋而家喺大祈願法會裏邊，咁就係佢帶領住好多仁波切同埋呢個所有僧眾一齊去念誦呢個普賢行願品同埋呢個三昧耶金剛、金珠兒等等。確實係呢個對大家係具有呢個大恩大德。咁就係呢個殊勝嘅時候咧，而家就係真係從呢個心底裏邊咧，去對仁波切嘅呢啲行為咧，非常之隨喜，獻上呢個敬意，亦都係多謝仁波切。一般嚟講啊，
我哋嘅呢個加馬干倉嘅佛父子咧係非常重要嘅，但係咧我仍然都係要去講幾句説話嘅。從第13世法王啦，到同埋呢個司徒卓嘅莊呢嘅呢一個弟子卡巴森潘監錯開始，呢個監倉上師嘅父子嘅呢個傳記，斷除邪見清淨呢一個傳承。咁喺呢個加馬監倉嘅父子裏邊呢，其實就係同父子係冇分別嘅，並冇話呢個係我嘅寺院嘅珍重，嗰個係佢嘅寺院嘅珍重，係冇有咁嘅諗法㗎。咁喺加馬巴亦都係對所有呢啲法子咧，都係非常之恭敬，係當佢哋同法王一樣嘅。用而家嘅講法嚟講咧，呢啲並唔係一啲世間法嘅一啲示現，而係在佛法上有好重要嘅意義嘅。因為咧喺監倉父子之間，有時係會身為上師，有時身為弟子，彼此係互為師徒，彼此之間咧係冇分別嘅。就係因為基於呢個原因，就稱為呢個佛父子啦。所謂同上師同弟子。彼此互為父子，無有區別。特別係第9世加馬巴，佢哋呢個5父子，同埋第13世法王，佢係做咗一個對呢父子嘅呢個祈請，對於父子嘅名號有各種嘅呢個祈請，各自咁祈請每一位嘅佛行事業。咁而法王自己咧，亦都係將咧第13世基敦多謝嘅呢個祈請文上邊，再加上咗15世法王所著嘅長共康楚仁波切嘅祈請文，再加上去，就成為一個新嘅祈請文。咁就係成為咗我哋呢個祈願法會裏邊咧個法本裏邊有一段嘅呢個祈請文嘅。咁總之啦，加馬干倉同呢個第1世法王杜尊千伯開始，主要嘅呢個法王就係歷代嘅加馬巴啦，呢個唔使多講。呢個喺西藏教法，特別係呢一個加珠派加馬干倉主要嘅呢個傳承，呢啲亦都唔使再多講啦。咁呢度裏邊都有夏馬仁波切、斯陀仁波切、長共仁波切、加差仁波切、巴沃仁波切、佐魯仁波切，呢啲係最主要嘅弟子，亦都係主要嘅持有事業者。咁呢個係由法王勸請佢哋行持事業。所以我哋對呢個父子們呢，係唔好有區別，我哋對佢嘅虔敬心係唔好有分別。咁呢啲服務於呢啲父子們嘅呢啲珍重呢，我哋都要想同大家講啦。呢啲佢哋係我哋嘅共同嘅上師。法王嘅事業咧係特別重要嘅，我哋對整體教法同埋特別係呢一個加馬干倉嘅法教啦，
都係要思維為同一，同我哋上司無別咁去正視。我哋特別要稱佢哋為監倉父子。我哋剛才有講過原因啦。咁所以佢哋係同其他嘅祖古寧波車係唔同嘅。我哋必須要係對佢哋生起信心。所以我哋必須咧係要盡量咁樣去正視呢啲父子，彼此和諧相處，共同合作。咁我哋今次咧喺呢一個加珠大祈願法會第38屆嘅法會裏邊嘅最後一日啦。有30位仁波切、95位堪布、690位比丘，同埋有3600幾位呢個出家眾，仲有各個中心嘅喇嘛啦，有18位，各國內嘅僧眾有97位，其他寺院嚟嘅僧眾有23位。總之總共有4000幾位僧眾㗎，咁包括咧亦都再有工作人員啦，都有88位重要嘅工作人員，仲有過百位嘅義工啦，仲有500幾位係嚟員工500幾位，咁真係總共嘅工作人員啊，有800幾位㗎。我哋從名單上面呢，有351位由各國嚟嘅法友，亦都有嚟自不丹、印度、尼泊爾嘅法友啊，有1941位。咁灌頂嗰日咧，有好多人參加，咁嗰個就係冇辦法計數啦。仲有好多其他人參加，咁又只有冇辦法計啦。嗰啲現場嘅參加嘅人，咁仲有啲咧喺其他地方幫忙嘅人啦。總之啦，就係呢個殊勝嘅菩提迦耶金剛座，我哋就係前善、中善、後善到圓滿啦。所圓滿嘅呢個所有善業，我哋都係全部回向俾如母眾生都能夠證得圓滿正等正覺佛果。特別就係回向呢個南瞻部洲嘅地球嘅呢個疾病、刀兵劫難，所有嘅災害都能夠清除，佛法能夠增長，同埋亦都係咧執持呢個法教嘅所有上師大德，全部都係能夠連續永固。法教能夠遍滿整個世間。而呢個佛教徒彼此亦都有能夠和睦相處，同埋亦都我哋係要以自己父母為主嘅一切有情眾生啦，都係能夠生生世世都係能夠得到呢個佛法嘅呢一個安慰。咁我哋就係要同現在座嘅所有人一齊，而家開始發願回向。多謝大家。